日咧，我嚟到興中廣場嘅旗江河畔。嗱，今日咧就冇龍舟比賽㗎，係龍舟巡遊㗎啦。咁由今日開始，即是5月31號至到6月2號下晝3點至5點鐘，嚟到呢度咧就可以睇龍舟巡遊啦。嗱，我再講一次，唔係龍舟比賽喎。咁我嚟到中山咁多年咧，4年啦，我都未試過睇龍舟。今日抽時間落嚟興中廣場。真係好熱鬧喎！我見到啲龍舟咧，我非常之開心，全部企滿晒人睇龍舟啊！哇，插針都插唔入啊！連岸邊嗰條龍嘅模型啊，一早就已經坐滿晒細路仔啦。阿姐都唔執輸啊，霸唔到位都企上台面拍。哇！喺光明橋呢節路簡直係企滿晒人啊！哇！喺橋邊你睇下企滿晒人啊！哇！呢個茂名叔叔咧喺中山做嘢都特登過嚟睇，豎起大拇指，旗幟飄揚。張溪北隊同我哋打個招呼。旗江河畔人頭湧湧，龍舟睇完啦，周邊仲有好多美食攤檔，你睇下啲食得幾開心。嗱，行過去龍舟頭嗰度，順手摸一摸，老一輩人話摸完就會行好運噶啦。嗱，提提大家，今日31號嚟唔到唔緊要，聽日同後日仲有得睇。嗱，今集分享到呢度啦，拜拜。